息下。點解你成日講完啲嘢，下一秒就自己快啲掌自己嘴嘅？要睇筋咧。係咪？你佢係點咧？你嗰條咁話講聽啲嘢。我冇聽到。可能上面同埋嘅。好啊，唔係你呢部啦。如果係你呢部好大聲啦。係啊，佢 ready 都都有啲黃色啊，今晚要拆咗佢哋。哦，你自己拆㗎。插過去吸落去啫嘛。見下啲線葉佢都送咗兩個咁你得閒可能要，得閒你可能咧要撳一撳翻實個殼，撞得多可能會鬆嘅，係嘛？同埋佢有送線葉俾你扭啊，好似有條螺絲批添啊，係嘛？好似係。包嘢唔知擺點。唔知你喎，出門口度。唔係擺屋企㗎，我唔記得咗擺邊個位。同埋手杯。嗰時間唔記得，一係嗰邊櫃桶，一係嗰邊櫃桶。等我查下先。揸住，夾住，揸住。我查咗我先。清清清。喂。成日都唔記得縮，成日都慣咗依家咁樣咧，即係咬，即係咬個鼻喺後邊啊嘛，所以成日都呢個腹部突出。佢要撳啦，一行就要撳。一俾你揸。等陣先，攞翻眼鏡先好細。撳住鏡頭都有嘅。